一集係關於我哋第一次去瑞士，一個5日4夜嘅旅程。我哋會去3個唔同嘅地方，同埋住3間唔同嘅酒店。首先講下我哋嘅行程。我哋由英國紐卡素出發，乘搭航班前往蘇萊世，下晝3點半抵達。之後我哋就轉火車前往策馬特，大約晚上8點半就到啦。check in 完酒店之後，我哋就走返去鎮上面揾餐廳。當初都有啲擔心啲餐廳都已經閂晒，但係好彩，其實都有幾間開到半夜12點嘅。當時我哋都好攰啦，又夜又肚餓，我哋好快就喺 Google Map 上面揾，睇下邊一間仲開，就揾到呢一間意大利餐廳叫做 Grandpies， 裏面嘅裝修都係好傳統嘅意大利風格，侍應都係意大利人。老公一坐低，即刻就要叫一杯瑞士嘅啤酒提神。菜單有好多選擇，所以 check 下評價，睇下其他人食啲乜嘢。睇到其他人推介呢一個意粉，所以就點咗呢個肉醬番茄汁意粉。呢一個意粉嘅形狀好特別，起碼我哋喺英國都睇唔到，而個質感亦都好特別，好有咬口，配搭埋番茄醬汁，味道啱啱好，唔會太酸。食意大利餐廳一定要試下呢個 pizza。我哋點咗呢個，材料普通，但係蝦好新鮮。可惜餅底唔係我哋想象之中咁鬆軟，比起喺 Newcastle 其中一間叫做 Scream for Pizza， 佢哋更加好食。最後叫甜品，叫咗呢個 chocolate mousse， 質感好滑，好香朱古力味。另外叫咗 tiramisu， 口感好滑，好香，酒味唔算太濃。最後總結一下呢一間餐廳，我哋都好滿意，滿分為5粒星，環境、衛生、氣氛、食物都俾4粒星。除咗服務得3粒星，係因為有好多時嗰啲 staff 係睇唔到我哋叫佢，需要一啲時間佢哋先至見到我哋。除咗呢一點，其實佢哋嘅態度都好好。呢個旅程總共有5日。呢5日我哋會轉3間酒店去3個唔同嘅地方，之後我會出一條片係講關於最初係點樣去計劃呢一個行程，同埋點樣去買車飛。有興趣睇嘅敬請留意，下一條片再見。